生活裏面總有啲時候，我哋會感到心力交瘁，好似被巨石壓住咁，透唔過氣。可能係面對緊失落，可能係承受緊誤解，又或者係感到前所未有嘅孤單同無助。呢種時候，我哋往往會將所有痛苦收埋喺心底，唔知點樣宣洩。但係聖經耶利米哀歌2章19節俾咗我哋一個好溫柔、好有力嘅應許。佢話：你嘅心要向主如水傾倒。呢句經文唔單止係一句勸告，更係一份邀請。佢邀請我哋將心裏面所有嘅苦楚、所有嘅眼淚，毫無保留咁，好似水流一樣傾瀉喺神面前。因為我哋嘅神，佢唔單止能承擔我哋最深嘅憂傷，更會用佢無限嘅愛嚟擁抱我哋。佢明白我哋嘅一切，並唔會因此而論斷我哋。當我哋願意打開內心，將所有重擔交託俾佢，我哋就會感受到一份從未有過嘅平安同釋放。佢等緊你，將你嘅心聲向佢傾訴。